大家有冇想試過 send Happy Birthday 俾人，但係又想早啲瞓呢？大家有冇試過想 send 好多 WhatsApp 俾人，但係要逐個逐個 send 呢？咁今次呢條片呢，就會教大家用呢一個 WhatsApp Scheduler 去 schedule WhatsApp，又或者咧去一次過 send 一大堆 WhatsApp 俾人嘅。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 app 有用嘅話呢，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嘅。咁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Hello，大家好，咁歡迎嚟到我哋呢一個 Automation Studio Hong Kong嘅 channel 啦。咁呢個 channel 就主要會去介紹一啲可能 Excel 啊、Google Sheet 啊，又或者一啲日常生活 automation 入邊上面嘅知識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 follow 翻我哋啦，又或者去like 我哋啲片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咁啱啱都講咗啦，就係去做一個 WhatsApp 嘅 scheduling。咁簡單啲嚟講，就即係你預先去設定咗一啲 WhatsApp 嘅信息，咁你就喺某年某日或者咩時間，咁你就咧去 send 一個 message 咧俾相應嘅人士嘅。咁亦都可以一次過同一時間咧，或者一次過 set 咗喺唔同嘅時間 send 俾唔同嘅人都得嘅。咁但係用之前咧都有幾步去留意啦。咁首先咧，你要有 WhatsApp 啦，咁跟住第二咧就係要 download 翻我呢個 app 先啦。咁要 download 翻呢個 app 咧，就去翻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度去 download 就可以噶啦。咁跟住我哋用之前咧，咁就睇一睇呢個 README 先啦。咁呢個 app 咧就唔係啲咩 official 嘅 app，即係唔係啲 Meta，唔係啲咩嗰啲即係認證咗嘅 app 嚟嘅。咁佢哋冇 license 啦，咁所以你係唔可以 spam 人，亦都唔可以用嚟做 marketing 嘅 communication 嘅。即係你可以用簡單嘅一啲 automate 自己日常生活嘅一啲動作啊，或者細型嘅 business 仔都可以用嘅。但係唔可以 send 咁多，或者同埋唔可以 send 俾一啲你唔識嘅人咯。咁如果咁樣嘅話咧，俾人哋舉報啊，俾人哋話你係 spam report 咗嘅話咧，咁你好容易咧就俾 Meta 即係 Facebook 咧去 ban 咗你成個 number，咁你就用唔到 WhatsApp，咁就得不償失啦。咁所以大家用之前咧，記住去即係諗清楚自己嘅用途先至去用咯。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可以試下點樣去用呢個 app。咁當大家開咗呢個 app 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就只需要打翻個 number 號碼，咁我哋咧就嚟啦。咁我哋就當而家即刻 send，咁 send immediately。咁佢就話safety warning，taking control of your mouse and keyboard。咁簡單啲嚟講咧，即係你 send 嘅途中咧，其實佢係會運用到你嘅 mouse 同 keyboard 嘅一啲功能啦。咁所以如果你即係如果你同時間咧喺度用 mouse 同 keyboard 嘅話咧，係會影響到佢哋 run 嘅。咁之後嗰啲 scheduling 都一樣啦。咁如果你 schedule 咗個時間嗰度咧，你都係用咗 mouse 同 keyboard 嘅話咧，咁嗰一刻咧，佢就未必會正常 send 到啲 message 咯。咁所以大家要好好考慮下自己用嘅時候會唔會誒個電腦係 keep 住用緊，咁嗰啲時間就唔適合用嚟做 scheduling 嘅。咁通常都係可能你瞓覺嗰啲時間啊，咁又或者係你 lunch time 啊放工嘅時間，咁會比較好咯。係啦，咁我哋就撳 click 就 start 啦。係啦，咁你就見到啦，勁快咧，佢就幫我哋 send 咗個 message。咁同時之間咧，咁佢都可以做日子嘅 scheduling 啦。咁大家記住咧，個電腦係唔可以熄嘅，即係熄咗其實就冇用噶啦。咁亦都可以 add image 嘅，咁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去試啦。咁我哋當去 scheduling，咁我就即係而家11點32分，我就33分啦。咁我撳落撳啦。咁記住啦，電話號碼咧係一定要 exactly 啱，要有埋個地域嘅 number 啦，即係要有埋個加號啦。咁如果你有張相佢有少少 logo 仔喺度嘅，咁如果你真係發覺哦，你 schedule 完之後咧有啲咩 error 咧，你都可以喺度撳交叉去做一個即係撤回嘅動作咁樣咯。咁我哋而家就等下佢啦。咁日子我哋都可以 set 聽日啊，即係咩時間都得㗎啦。咁大家只要去set，其實應該都做到嘅。咁你見到咧彈咗個 box 出嚟，叫大家唔好掂任何嘅嘢。咁你就見到，哦係喎，而家就 send 咗啦，11點33分嘅時候。咁你做第二個功能嘅，就係呢個 bulk 嘅insert import 咁樣啦。咁我哋就運用到呢個 CSV file。咁我哋 download 呢個 template 啦。咁我就已經 download 咗喺度啦。咁我可以開俾大家睇啦。係啦。咁 CSV template 咧，其實佢係一個即係 CSV file 啦。
咁其實咧用 Excel 開係最好嘅。咁我哋就用 Excel 開啦。咁但係要有啲嘢注意嘅，咁我就會講啦。係啦。咁我用 Excel 開啦。咁記住咧，我哋如果有電話號碼咧，因為咧佢用 Excel 嘅，佢就會自動 format 咗做 number，咁就冇咗個加號啊。咁我哋要人手加翻個加號俾佢。咁 which is 係有啲煩，但係要需要嘅，係啦。咁跟住我哋呢個就係嗰個 message 係乜嘢啦。跟住呢個就係你 send 嘅 date time。咁如果你唔入 date time 嘅話咧，咁你可以隔離入 date 都得嘅。咁呢個就係誒嗰個你將如果你有相嘅話咧，咁你就要入你嗰條 path 啦，即係你 exactly 你張相嗰條 path 係乜嘢，咁你就可以連埋張相 send 埋落去咯。咁咧let's say 啦，我想 import 落去咧，咁我哋就 load，咁我哋就揀翻呢個，咁佢就哦係啦，因為有啲 formatting 嘅問題，咁我哋就會錯咗啦，因為我哋 save 錯咗啲嘢，咁我哋要重新嚟過。嗱，咁我哋留意翻啦，如果係冇咗個加號嘅話咧，我哋要撳一點啦，再加翻個加俾佢嘅，即係 keyboard 上咧個一點就係 enter 隔離嗰個一點，跟住撳翻個加號。咁呢啲都一樣啦，就係一點個加號。咁當然可以可能用啲 formula 去搞掂佢啦，但係得幾個咧，我就唔搞佢啦，係啦。咁呢度咧可能都要處理翻嘅，嚟睇下，淨係我哋 check 一 check 個 CSV file 有冇啲咩問題先。佢話呢度有問題。咁我哋就試下喺個 date 呢度咧，就放喺呢邊，睇下會唔會咁樣去解決到呢個問題。好，嚟多次。哦，係啦，咁就得啦。咁所以其實應該係要即係個 date 同埋個時間要分翻開嘅。時間就放喺左邊個 column 啦，你記住放喺右邊個 column。咁同埋記住大家都要加翻個加號喺度。咁當你所有資料都啱啦，咁記住啲電話一定要啱啦。如果唔係嘅話，你成條 queue 都會 send 唔出嘅。係啊。咁你記住確保啲電話啱咧，咁你就可以啦。咁呢啲電話全部都係我求其亂 generate 出嚟，唔知有冇人嘅。但係如果係真係有人嘅就真係 sorry，即係我唔係特登嘅。係啦。咁 schedule 咗之後咧，佢就會到時到候咧就會幫你 send 出去咁樣咯。係啦。咁你唔想要就可以取消佢咯。咁記住電腦係一定要着嘅。咁我哋臨尾都有啲 setting 啦。臨尾有個 setting 就係、誒有個 WhatsApp 嘅 loading time，佢 default 會係8嘅，咁我校咗做1啦。咁 depends on 你個電腦快定唔快，慢即係快快慢慢咁去 depends 嘅。咁如果你個電腦快，其實校1都冇所謂咯。咁所以呢條片咧就介紹大家點樣去用我呢個 WhatsApp 嘅 scheduler 咧，去自動地去 schedule 一啲 WhatsApp 啊，或者大量嘅 WhatsApp。咁當然冇咁大量啦，即係可能其實我覺得你 send 10個以下，其實都冇乜問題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啊，同埋中意呢一類型嘅呢啲 automation 嘅 products 啊，咁都可以俾翻個 like 我啦，subscribe 我，同埋去 comment。咁我相信呢啲即係可能都係日常生活嘅痛點，都希望去俾啲 value 俾大家。下條片再見啦。咁下條片我就會再講更加多唔同嘅，可能有 Google Sheet 啊、Excel 嘅知識俾大家聽咁樣咯。好啦，咁今條片係咁啦，拜拜。